Hello，大家好啊，芬芬姨啊，芬芬姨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另一款手鏈。芬芬姨咧就選用咗 Rainbow Room 嘅3隻顏色配搭，咁就用咗32條嘅黑色、22條嘅粉紅色同22條嘅白色，而去組成呢一條手鏈。大家預備好你哋嘅彩虹橡筋圈啦，你哋嘅絲扣，咁我哋攞翻我哋嘅編織器就可以開始編織呢一條手鏈噶咯喎。大家預備好未呢？ OK，let's go。好啦，我哋攞翻我哋嘅編織器咯喎。咁呢，首先留意呢就係擺放橡筋嘅模式啦，就要 V 字形放橡筋，紅色箭嘴 C 字位向出，咁樣嚟擺放我哋嘅橡筋嘅。咁芬芬姨就選用咗個黑色出邊嘅勾拉嘅顏色先，咁就由紅色箭嘴開始啦，就由中間拉向我哋嘅左手邊，然後中間拉向右手邊。好似一個 V 字形圖案咁樣，然後左右兩邊呢，就擺放我哋嘅黑色橡筋，所有兩行嘅編織器就係咁樣擺放我哋嘅橡筋嘅模式。我哋首先要擺咗我哋左右兩行嘅黑色橡筋先咯喎。好啦，到個尾呢部分呢，我哋亦都係左手邊拉翻埋向中心點。亦都係呢邊亦都係一樣，收翻埋個橡筋之後呢，咁我就又翻嚟我哋開頭紅色箭嘴呢格位置，咁開始擺放我哋嘅顏色橡筋咯喎。用我哋個粉紅色同埋個白色，咁我哋首先擺個粉紅色橡筋，就由左手邊第一格拉向我哋中心第二格，亦都係攞粉紅色嘅橡筋啦。右手邊第一格拉向我哋中心第二格，然後到個白色橡筋啦，就由第二格嘅中心拉向我哋左手邊第二格，咁樣嘅擺放模式，咁樣好似個 X 嘅符號咁樣。我哋重複，我哋今次呢就由我哋嘅編織器嘅左手邊第二格位置拉向我哋嘅中心第三格，跟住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啦，第二格拉向中心第三格。好啦，到白色，我哋擺放完我哋嘅橡筋呢，盡量即係擺低啲，咁我哋編織嘅時候呢就會容易啲㗎啦。就係咁樣嘅模式，擺放橡筋嘅模式，擺晒我哋中間個粉紅色同埋白色橡筋先喎。好啦，我哋要擺埋餘下嘅編織器。好啦，我哋擺放咗我哋中間嘅橡筋啦，咁我哋啲橡筋呢，盡量呢就擺翻低啲，咁呢編織嘅時候呢就容易啲嘅。咁喺我哋呢度黑色交叉點呢格位置，我哋做翻個 cap band 啦，攞翻個黑色嘅橡筋，放喺蒸鈎針上邊，打一個8字形圖案，慢慢拉開，擺翻喺個呢度中心點。好啦，跟住我哋睇睇啦，我哋全部橡筋呢就已經擺咗落去啦。跟住呢，我哋將個編織器調轉 C 字位向住自己呢個 cap band 位置開始編織。我哋首先拉開 cap band， 我哋編織咗個黑色圖案 V 字形圖案先。首先拉起我哋第一條嘅黑色橡筋，編織翻去我哋嘅左手邊，亦都係 cap band 位置啦。拉向我哋嘅右手邊啦。我哋編織完黑色呢格位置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開始編織我哋呢個手鏈嘅圖案啦。咁首先我哋就由左手邊開始，黑色嘅橡筋回返去，然後右手邊亦都係回返去原本位置啦。跟住我哋就要編織白色嘅橡筋，縫白色嘅橡筋呢，我哋係拉開呢格位置啦，喺左右兩邊呢個左手邊編織返去中心點，右手邊
亦都編織返去中心點，就係咁樣模式。而粉紅色嘅橡筋呢，我哋就由中心點拉開，編織返去左右兩邊，左手邊啦，右手邊，就係咁樣嘅編織模式嘅。跟住我哋就又係編織返黑色嘅橡筋啦。黑色橡筋呢，只係需要拉開，編織返去前邊圓先格位置，然後到白色啦。白色就係喺左手邊拉返去中心，右手邊亦都係拉返去中心點，然後到粉紅色，粉紅色就喺中心點拉出我哋嘅左右手啦。呢個左手邊啦，我哋只要拉出條橡筋呢，就見到呢個橡筋係有個形狀出咗嚟嘅，咁去編織返去原本嘅位置，咁就已經可以啦。好啦，到上一格嘅圖案啦，亦都係由黑色橡筋開始，左右兩邊嘅黑色，然後到白色圖案啦，亦都係拉開，慢慢拉佢出嚟，回返去我哋中心點啦，左右兩邊嘅白色，跟住到個粉紅色就由中心慢慢拉上，編織返去左手邊，呢個右手邊就係咁樣嘅編織模式。我哋做多一個咯喎，拉開黑色嘅橡筋，回返去佢原本位置，右手邊亦都係一樣啦。然後到白色，拉開所有橡筋，揾我哋嘅白色，編織返去中心點，然後就到個粉紅色啦，拉開個粉紅色啦，回返去左手邊，呢個右手邊就係咁樣嘅編織模式啦，就係咁樣嘅編織模式。我哋要繼續編織埋我哋餘下呢個圖案花。好啦，我哋編織埋我哋個圖案花之後呢，我哋全條手鏈呢亦都已經編織好啦。我哋嘅圖案呢就咁樣嘅，咁樣嘅模式。跟住我哋喺最高呢格位置，亦都係交叉點呢格位置，我哋攞返條黑色嘅橡筋喺呢個中心點放支鈎針入去啦，慢慢用支鈎針拉條黑色嘅橡筋拉上嚟，套起晒所有嘅橡筋，呢度套起晒所有嘅橡筋啦。咁我哋就可以拆我哋條手鏈噶啦。我哋條手鏈呢亦都已經完成噶啦。跟住我哋攞翻個編織器，調翻轉個編織器啦。咁我哋加翻5條嘅橡筋去做我哋個 extension band 嘅。5條啦，跟住我哋將剛剛拆出嚟嗰條手鏈擺返落去啦，編織埋餘下5條橡筋。咁我哋呢條手鏈呢已經係可以完成噶咯噃。呢個位置我哋加返個絲扣啦。另外一邊，我哋揾返個 cap band 嘅位置，我哋呢就已經全條手鏈呢就已經完成啦。希望大家都鍾意呢一款手鏈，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見啦，拜拜。